你當你殺人武器啊？啊，我同佢坐下啦。誒，唔多嘢。可以行出嚟㗎，唔使咁嘅，行得㗎，行得㗎，唔使跳㗎，係啊係啊係啊，冇界㗎，冇界㗎，你人冇界㗎，唔使跳出去㗎。哇！喺班排球隊打到隻屎咁樣喂。係啊，呢個正常啲。邊個啊？呢個正常啲咯。呢個冇得講啊！呢個，喂，阿海妮姐，可唔可以打翻好啲啊？海妮姐，可唔可以啊？海妮公主，唔好輸得太難睇啊！喂，係公主。哇煙啊！哇女文你避啊！你避啊輸一世㗎咯喎！避啊耷低頭，搞錯啊！心情唔好，低落。睇嚟咁樣開法都開15球啦。入翻去啊！轉翻位，轉翻位。喂，嗰個排球 cam 咧，我個排球 cam 啊，喺梅窩，咁就係6月25有大出3兩嘢，我有多2個位嘅，老師位咧，係啊，唔使俾錢啊。係啦，借咩㗎？玩。哇靚波，哇靚啊！你翻去。兩個唔喺度，啊喺度，真係喺度。係啊，佢兩個喺度啊。去啊嘛。我哋兩個去，排球 cam 嚟㗎嘛。即係我喺邊玩就得㗎。係啊，玩下沙啊，幫手煮下飯啊。喂！未輸啊，海玲，未輸啊，佢接到啊，依彤。哇靚波！唔使俾錢嘅，有分錢都唔使。真辛苦，一分錢都唔使。係啊，你唔使，你不如咁啊，我哋不如得，我哋幫手，你哋學生嚟。哇靚波！喂！我都係開15球啦，應該。喂啊！我想打波，成班排球隊輪唔出嚟咯。輪出嚟都係。係啊，唔想去。梅窩咪喺大嶼山後邊。大嶼山嘅後邊嗰度。你塔門都平，籃球有聽啊？緊少啊，好難搞啊，唔好搞好貴啊。搞籃球 cam，不如去籃球交流。換咯，換位係啊，出嚟啊！哇！我走啊又。我你可以殺㗎啦，台灣咯。台灣先。台灣先。係啊。你唔同 Miss，你唔同 Miss 講搞個 grad trip，PE 嘅 grad trip，3日2夜都好啊，好嘛？哦，我哋。你呢度會緊喎，每年我去到每年都係咁啲人。以前教我點樣先教到。都好想。咁 Miss 感受下我個方式嘅嘅感覺。知得唔得？哇 out！
好犀利啊！陳柏春果然高身體質素，任何一個地方都可以接到波，好嘢！哎呀，過波，黃子晴過波啦，上手啦嘛，仲下手。哇！接到，俾翻佢，哎呦！哇！掂啊！再嚟，俾翻佢。冇跳啊佢！冇跳啊！佢冇跳啊！佢冇跳。頭先頭先佢係因為佢跳咗，係啊。頭先因為佢跳咗。佢後排佢唔跳得㗎，佢上嚟佢唔跳就得㗎啦。哇！撞網，哇！好嘢！哇！靚波！大力喎！而家，喂蘇展亮，黃家斌，你叫蘇展亮借開啊，坐喺中間阻住個分牌啊！蘇展亮啊，佢借開口阻住分牌啊，阻住我睇。哇！啱啱嗰台跳出嚟一定要夾。今日得你一個本地咩意思啊？都唔係嘅，成班人一齊開心啊嘛！你哋開。佢唔係我哋有一個活動行山嘅，我哋又會喺沙灘度玩嘅，咁唔係淨係練排球啊嘛。哇！靚波！哇！追！我係得開。400。翻啊10點啊，咁或者仲有一日唔使翻啦。哇！拜拜。